大家好，歡迎到 Next Shutter，我係俊達。Samsung 係出咗個 Night Mode 喺佢哋個手提電話啦。呢個係 launch 咗喺個 Samsung S10嘅，但係依家佢哋有個 firmware 俾個即係啲 users 用個 S9啊同埋 S9 Plus 係有嘅。我呢度係有個 S9 Plus，我去咗街同埋喺北京嗰陣就用嚟影嘅。我係都幾 surprise 佢個 quality，因為係某啲地方係真係暗到自己根本睇唔到啲 detail，咁樣係用嚟影相咧係睇到嘅。同影普通相同埋影個 night mode 咧係有個好大分別嘅。但係個 night mode 咧係有啲嘢你要建議嘅。因為係 night mode 咧，佢個 function 係點樣用咧？係根本係用一個慢快門同埋 HDR 合埋一齊咧，就變咗一個晚黑相有 HDR，係有晒 full detail 嘅。你可以一開個 night mode 咧，就可以普通好似揀即係暗啲時光啲嘅。最好係揀啲光啲啦。同埋如果用咧就唔係下下都要用嘅。真係如果係揾到一個地方係真係好暗咧，同埋係真係睇唔到某啲角度啊，真係嗰啲地方先會用咯。如果係普通街啊，喺香港好多地方根本好光嘅，真係齋某啲地方係好少街燈啊，同埋好暗嗰啲地方先會用咯。有啲嘢要建議咧，因為佢係用慢快門去影咧，即係你要揸住要揸得好穩定，就冇啲震啦。你要擺你個手提電話落一個細腳架先可以影到呢啲相嘅。如果你要影人咧，就有啲難度嘅，因為佢係用一個慢快門影咧，就如果個人企唔定咧，就會有可能佢係矇咗嘅。係真係要用手揸得好定啦，同埋個人企喺度都要企得好定嘅，佢完全唔可以喐。佢一喐咧會有即係成個人係矇咗嘅。喺北京試咗用呢個 night mode 去嚟影人嘅。某啲位置係影到係影得夠實啦。但係如果個人真係喐咗少少都會矇嘅。如果用 night mode 影相咧，有時咧係好慢嘅，因為佢同埋如果你係手揸住個手機去影咧，佢有時會係等你某啲位置係唔震咧先會影相嘅。如果你係擺落個腳架咧，係影快啲嘅。都係睇你係點樣影啦。但係有時真係要等5到6秒先佢突然間會影幅相嘅。如果擺落腳架咧，佢多數唔會等咁耐嘅。個 night mode 對 pro mode 咧，就我都覺得個 night mode 影係影好過 pro mode 嘅，因為 pro mode 咧都個 dynamic range 係少好多，同埋如果要用個 pro mode 影咧，都會有啲爆位啊，時啲好暗位啊。就變咗，如果真係影 pro mode 咧，要影幾幅相唔同個 bracketing，就後期會合埋一齊做一個 HDR 相，就變咗有好多功夫要做。但係如果用 night mode 影咧，就變咗容易啲好多咯。如果你係有個 Samsung S9 啊、S9 Plus 啊，記得 update 你個 firmware 就會有多咗個 night mode 喺你個手提電話嘅。但係如果你個手提電話係仲係 original firmware 咧，original firmware 係仲有個 pro mode 可以拍片嘅。但係如果你唔係拍片咁多咧，同埋你好少用 pro mode 去拍片咧，就多咗呢個 night mode，真係夜黑同埋好暗位置去影相咧，係影得好靚嘅。如果你想見多啲呢啲片，記得撳下邊嘅 subscribe button，同埋如果有咩問題都可以下邊打㗎。下次見，拜拜。